歡迎大家嚟到 Easyman Channel， 我係 Nicholas 啊。咁千零萬喺市區可以買到啲乜嘢咧？唔知啊。咁不過咧喺西貢嘅話咧，千零萬就已經可以買到一間獨立屋啦。咁大家係咪好想知道呢間獨立屋喺邊度咧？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揭曉啦！呢一間係一間2100尺嘅大單邊獨立屋啦。一入到嚟門口咧，就已經係去到客飯廳嘅位置啦。係咁，再可以行近少少。咁呢度已經係一個廚房啦，同埋姐姐房。係咁，我哋而家上到嚟1樓啦，咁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呢個咧係一個最基本嘅一個職啦，就係呢度有個正正方方嘅個廳啦，係啦，而且咧呢邊咧就係2間房共用一個廁所嘅。好，咁我哋再上多一層咧，就嚟到3樓啦。咁3樓呢度咧，就係做咗一個主人套房同埋一個客嘅套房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度係冇走廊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呢個屋主咧，就將室內嘅面積咧係最大化。咁而家我哋咧就喺主人房出邊嘅露台位置啦。我哋而家喺山頂嘅前排，呢度咧淨係得3間屋嘅啫。咁我哋可以望到遠距離嘅白沙灣海景以及西貢 GTA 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嚟揭曉啦。我哋而家就係喺西貢市中心山頂嘅位置，北港坳。咁如果你係想享受呢個咁靚咁大自然嘅環境嘅話咧，最好咧就係揸車。咁如果大家咧係中意呢個樓盤嘅話咧，就記得 call 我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